Hello，大家好，阿 Check 啊，我哋今日就港島線收翻下先，你先。我哋就港島線有幾個站就啱啱新起完工啦，我哋就會帶大家參觀下飛過去。我哋而家喺中環站，我就搭車去嗰度啦，順便睇下呢個柴灣啦。係啦，我哋就開車啦。下一站就係呢個金鐘啦，呢個隧道唔知你有冇睇啦？即係話呢個隧道其實喺度已經幾個月㗎，一兩個月到啦。唔知你哋有冇睇呢條隧道？如果冇睇嘅話，順便帶大家睇埋，係咁嘅，係快過荃灣線1、2倍到啦。因為荃灣線係兜嚟兜去嘅，因為我當時起嗰陣就要度一度翻位，就一就中環站，但係起咗出嚟呢，唔想拆喎。金鐘站啦呢度，我哋都睇咗啦。唔係哥，靜靜翻先。檢查做咩？又打爛咗好煩。嗰度就係嗰塊站牌啦。金鐘金鐘站。我哋就去下一個新站灣仔站啦。灣仔站就係以青綠色為主嘅，連接住有條天橋連接住呢個香港會議展覽中心啦。我冇起啦。我哋就喺右邊落車嘅。呢個灣仔站呢，就係幾靚啦，要起得青綠色，有種感覺俾人係Oh my god，有種俾人係一個好靚嘅感覺啦，好柔和感覺啊，真係。點解打唔到字？往柴灣月，唔係，往柴灣月台，然之後打返個符號，搞掂啦。唔知係咪往柴灣月台啦？冇理。出口啦。下面就係呢個，好煩，堅尼地城月台啦。我哋就好難轉彎，黐線。就呢個就係灣仔站啦。堅尼地城，都係地下嘅，即係話呢個冇乜位啦，即係平地冇，你知㗎啦。我哋就起咗呢個地面同埋，好煩，地面同地下啦。我哋起咗係好煩，我頂唔順啊！其實我有啲，我試夾翻 Game of Adventure 俾大家，即係應該唔使驚打爛嘢咁啩。呢個保安違建，我哋而家教我先啦，唔好煩啦。Game of A，應該打爛唔到嘢啦，係咪咧？佢打爛唔到，但係我哋，唔使驚，有架礦車嘅，即係我哋有礦車啦，我哋就係啦，乘搭啦，繼續，唔使驚打爛嘢啦，我哋而家。下一站就係呢個銅鑼灣啦，順便 clear 埋我嘅 inventory 先。真係頂唔順。唔好嚟。我哋而家喺呢個銅鑼灣站啦，就係呢個紫色為主嘅，就附近有時代廣場同埋崇光百貨啦，好似係啫。我唔好清楚嘅，大家有興趣嘅上網睇下啦，可以。係啦，都係一樣銅鑼灣啦。係分喺地下同埋地面嘅格局嘅，而家真係方便咗，我用咗 Adventure Mode 就係。1號月台都係柴灣，我哋就下一個站就係呢個天后啦。其實佢係近呢個維園嘅，就呢個站啲人就話：哎呀，咩呢個站就叫銅鑼灣啦？唔知係咪啦，即係話呢個站就係近銅鑼灣嘅。即係有人話將銅鑼灣呢，Oh my god！即係有人將銅鑼灣呢個名呢就叫東角啦，好似係啫，唔知係咪噶。大家有興趣都上網查。天后啊，可能附近就天台入面，我真係唔知呢啲，因為我唔係住港島嘅。就樓下格局都係一樣啦，都係千篇一律嘅啫。大家呢，
即係下次有新呢個 map 嗰陣可以去詳細啲睇下啦。咁啊，我係呢個 map 嘅 creator 啦，咁就我幾時發布個地圖咁我自己話事啦。我哋就到咗呢個新嘅站，即係港島線新起嘅站，即係最後一個啦，就係呢個炮台山。跟住就係北角同鰂魚涌啦。咁我就因為轉車站我就要用多少少時間去整啦，況且我冇咁多時間咁啊，係啦。咁我哋就正式到咗呢個總站炮台山啦。唔係總站，係我哋呢條片嘅最後一站啫。炮台山就以呢個深綠色為主啦。中間有條通道嘅俾我哋過啦。咁對面就一樣。炮台山係右邊車門嚟。其實你邊邊上都冇所謂，因為兩邊都係打通嘅。我都係上維基先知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出閘啦。咁就今日嘅港島線介紹就係咁多啦。需要大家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拜拜。